家收睇企鵝工房嘅頻道。今日我哋咧會同大家一齊整一個香港嘅地道小食，亦都係非常之送得飯嘅餸喎。佢就係煎釀茄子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嘅材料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咧有茄子同埋魚肉。一陣間咧，我哋煎嘅時候落少少蠔油做調味咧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事不宜遲咧，我哋開始啦。茄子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切咗嗰個頭先。個頭我哋唔要啦，因為呢隻茄子咧比較大隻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切開佢一半，咁就比較容易啲操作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切成自己中意嘅大細就可以啦。咁但我建議咧就唔好切咁薄，因為太薄咧煎完出嚟就好快成嚿腍晒。咁我哋預咧大約1.5 cm 咧咁厚嘅厚度咧就 OK 噶啦。咁我中意咧就切大件少少嘅，因為咧佢嗰個橫切面咧比較大。咁我哋一陣咧去搽啲魚肉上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可以有塊大塊啲嘅魚肉啦。係啦，咁每一塊咧就切成咁樣嘅大細咧就可以噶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釀茄子啦。呢啲魚肉咧喺超市買翻嚟嘅時候已經調咗味，咁所以我哋翻到屋企咧就可以即刻攞嚟用，就唔需要調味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攞塊茄子啦，咁釀邊邊都冇所謂嘅。我自己習慣咧就中意攞橫切面比較大啲嗰面咧去釀呢啲嘅魚肉，因為可以釀多少少嘛。咁我哋去釀呢啲魚肉咧，每一次唔好攞太多，我哋咧逐少搽上去，咁個效果咧就會靚啲。咁我哋咧就要務求塊茄子上面每一個位置咧都可以沾上一啲魚肉嘅。咁同埋我哋搽嘅時候咧，唔需要搽太厚嘅，因為搽太厚咧嘅茄子熟晒，個面頭燶晒，但裡面嘅魚肉咧可能都未熟。咁所以我哋只需要咧薄薄咁搽一浸。咁同埋我哋搽嘅時候嘅魚肉咧，我哋希望成塊茄子上面嘅厚度咧都係要平均，咁就唔好一啲厚一啲薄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煎出嚟就會有啲上色，有啲又唔上色，有啲熟咗，有啲又未熟，咁效果就冇咁好啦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咧，塊茄子大致都已經搽勻咗魚肉啦。咁我哋咧慢慢再鋪翻好佢先。好，咁我哋檢查過塊茄子鋪好咗，咁呢塊大致就完成噶啦。釀好晒啲魚肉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去煎啦。喺開始煎茄子之前咧，我哋就燒熱隻鑊，倒啲油入去。油咧多少少都唔怕噶，因為茄子好受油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開始放啲釀茄子入去。首先我哋會煎咗有魚肉嗰邊，所以咧我哋反轉隻茄子放入去。如果驚啲油彈咧，我哋可以收細個火，慢慢放啲茄子入去。如果我哋一次過煎唔晒啲茄子嘅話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可以分兩次煎。我哋放啲茄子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大約煎佢2分鐘，直至到你見到魚肉開始變金黃，就可以反轉噶啦。咁我哋可以保持住呢個中細火，慢慢煎佢。我哋唔好太大火，如果唔係咧，啲魚肉就好快會燶晒噶。好啦，我哋呢邊魚肉咧已經煎咗大約2分鐘，咁我哋就反一反佢，睇下佢點樣先。哇，啱啱好啊，顏色好靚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反轉隻茄子煎埋另一邊。如果開始唔夠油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個時候加少少油，因為咧茄子要有油咧，要夠油先好食嘅。
好啦，茄子嘅背面呢，我哋又煎咗2分鐘咯喎，我哋一齊反一反佢，睇下煎好未先。大家見到呢個顏色有少少金黃，少少咁多嘅焦香。你用鑊鏟吉入去，有少少腍腍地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同埋大家亦都可以睇下茄子呢嘅邊邊已經變晒色，咁就證明呢嘅茄子已經熟晒，亦都係夠腍噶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將頭先我第一輪煎好嘅茄子呢回鑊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要做呢就係讚酒，開翻大個火。咁讚酒呢，就目的令到我哋茄子呢更加香。然之後我哋可以蘸少少蠔油，畫一圈咁就夠噶啦。然之後低勻佢，真係好香啊！聞得好啦，茄子味，亦聞到好香嘅蠔油味。呢個煎釀茄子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撳下鐘仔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